點解依家越來越多人屋企擺上紅旗呢？家中擺紅旗，萬事皆有利啊！你如果覺得屋企俾人搞鬼嘅話，嗰啲人喺你背後佢做咗咩講咗咩，你係唔知噶嘛？你呢就去準備呢種兩面分開個旗啦，佢全身散發滿滿嘅正能量嘅。你擺喺屋企度，佢就係靠山嚟嘅，佢就係信陽，就係大樹底下好遮陰啊！唔理你間屋係買嘅定租啦，你只要擺喺屋企嘅話，再高個山都高唔過佢嘅。咁有啲人咧，佢唔知道應該點擺，我就用1分鐘時間話你知點做啊！刷到呢條視頻嘅朋友，說明係茫茫人海入邊，你就係福氣滿滿嘅人啦。留低句好運連連疊加下啦，因為語言都有能量噶。第一，收到旗之後咧，係朝早嘅7點到9點之間，你就開始擺，你擺客廳就得噶啦。經常開車嘅話就擺車入邊啦，做生意嘅咧就擺辦公台上邊啊，上班嘅就擺辦公室。第二，廁所同埋鞋櫃面你唔好擺喎，記住啦，千祈唔好擺錯啊。第三，一定要認準我呢種雙面個旗佢係正統嘅中國紅嚟嘅，旗面有2個關鍵嘅圖案，兩面都有。呢2個圖案大家都明噶啦，中間咧係一個可以升降嘅格子佢底座嘅玻璃材質咧都係紅色嘅，係寓意非常之好噶。如果你呢幾年都唔係幾順攤嘅話，你擺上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就知道佢有幾好噶啦。尤其是我哋已經明好努力做好一切事情噶啦，但係結果硬係差少少嘅，你更加要帶翻去擺啦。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你就會翻嚟多謝我噶啦。